對於上班族啊，紅茶冰室大家一定唔陌生噶啦。咁但係唔知呢幾年啦，小紅書啊或者內地遊客竟然咁中意食紅茶冰室喎，有咩咁特別呢？大家好啊，咁歡迎翻到呢個頻道啦。紅茶冰室啊，尤其是趕翻工嘅時候呢，又想食熱辣辣嘅麵包啊或者茶餐廳嘅快餐咁樣，都係好方便嘅。一齊跟我入嚟睇下點咗啲咩經典嘢食啊！好 ，Let's go。飲咩啊？飲凍鴛鴦，加個呢個21菠蘿油啊，係唔多。咁呢一餐啦，我點咗沙爹牛肉麵啊，炒蛋奄列嘅，咁再加個凍鴛鴦，咁我再點多一個菠蘿油嘅。平時翻工咧懶得諗啊，又唔知食咩好，咁一定係揀紅茶冰室噶啦。因為佢啲嘢食啊好穩定啊，咁基本上咧我未試過晏晝 lunch 嚟食咧係會中毒嘅。咁佢哋每日啦個午餐啊或者晚餐咧都有4款唔同嘅選擇嘅，咁都係精選嚟嘅。話咁快咧個菠蘿油就上咗嚟啦，咁呢一件菠蘿油咧就12蚊一件嘅，成個頂啊都見到金黃酥脆嘅菠蘿皮啊，咁未食都知道烤到去脆卜卜嘅感覺啦。咁一啖咬落去啦，係個菠蘿皮嗰啲係碎晒落嚟啊，真係好脆嘅感覺啊！咁表面看到脆卜卜咁樣，入邊嘅麵包咧好軟腍腍嘅，佢甜度咧控制得啱啱好啊！有啲菠蘿包咧，佢嘅甜好甜咁樣嘅，死甜咁樣，咁就唔好味噶啦。咁再配埋呢個牛油咧，係超夾嘅，亦都係香港最具代表性嘅嘢食嘅之一。我仲留意咗一樣嘢喎。咁平時見開啦，正方形嗰個牛油咧就係安佳牛油嚟嘅，咁長方形嗰個呢個咧係另一個牌子嚟嘅，就唔記得咗咩牌子。總之安佳牛油就軟腍腍啲咯，香啲嘅。咁接住落嚟啊，就係呢個丹麥酥啊，亦都係我今日點解咁突然啊食紅茶冰室咧，係因為呢個丹麥酥啊，咁所以係諗住過嚟食碗麵咁樣嘅。呢個丹麥酥啦，烤到咧層層分明啊！咁牛油味係香到爆啊！咁入口咧好香牛油嘅香味嘅，層層酥脆啊！咁咬落去咧又唔會話好乾喎，又好滑又好鬆軟嘅感覺，個層次感咧非常豐富啊！再配埋呢個嫩到爆嘅炒蛋啊，簡直完美啊！咁呢個炒蛋啦又滑又嫩啊！咁入口即化嘅，應該講呢個係奄列先啱。咁呢個奄列咧，亦都係炒得好嫩滑，咁食得係幾新鮮嘅，應該係即刻炒咁樣。如果炒蛋啊或者奄列咧，唔係即刻炒咧，咁你係見唔到佢會水汪汪嘅感覺嘅。咁呢一份咧就見到啦。最後啊，嚟到呢個沙爹牛肉麵啊，亦都係呢個主角啊。咁呢個沙爹味咧係幾香濃嘅，牛肉片亦都好嫩滑啦 ，OK 嘅，合格嘅，咬落去又有啲汁咁樣。而呢個常餐咧，連埋凍飲啊，60蚊，咁啊性價比係幾高啊！喂，又有多士，又有炒蛋，又有沙爹牛肉麵咁樣，60蚊 OK 嘅都。只不過咁呢個沙爹牛肉麵咧個湯係比較少啊，咁公仔麵吸水能力都幾強啊，所以咧食呢個麵嗰時啊要快啲食啊，唔係就會俾啲麵吸晒湯咯。咁整體上都合格嘅，中規中矩嘅。如果中意呢個頻道或者呢次分享嘅話，可以讚好、訂閱再分享出去啊！我哋下一集見，好啦，拜拜。